嘆氣啊？難受啊？唔知佢想點？點啊？同你有個美好嘅未來咯，愛出個未來咯。要你負責到底咯。頭先小婉姐姐問你，而家你仲愛唔愛你老婆？仲要唔要對你老婆負責？你都冇正面回答，真係唔知你到底想點喎。Simon 話：小婉，你到底講夠未啊？我唔夠。咁我當時咪講，一個有老婆，一個又有老公，咁大家唔影響互相嘅家庭就得㗎啦。咁問題係你話咗俾人哋知㗎喎，你個仔讀完初三咧，你就要同你老婆沙喲啦啦㗎咯喎，然之後同佢成婚㗎喎，共度美好嘅未來㗎喎。你有冇發過誓啊？當時，通啊？我原話唔係咁講啊！你點講㗎？你點講嘅？你話俾我知。阿夫，你不如爽爽快快啦！你究竟之前點樣承諾過人哋啊？而家一句話，乜嘢唔要夾就算啦咁樣。咁初時我原話話我會考慮啊！我覺得結果佢食藥，佢又唔食。呢個珊啊，你聽唔聽得到啫？聽唔聽得到我講嘢啊？我聽到啊，小圓姐姐。呢個姐姐佢呢個哥哥佢唔願意放手噶，佢唔願意傷害佢頭家噶。你係俾人哋食到蔗渣都唔剩，你自己又賤格，點樣賤格呢？唔好講個賤格，你自己簽點簽呢？你自己有老公啊，而咁蠢呢，仲要行上去揾佢呢？我冇辦法啦，小圓姐姐，我老公已經知道我出咗軌，佢仲打我，阿濤佢都知㗎。如果唔係，我都唔會漏夜打車上去揾佢啊。你仲漏夜打車啊？係啊。多謝大少，多謝你波子啊，大少，多謝晒謝謝你，多謝我啊，大少。咁一咪呢個姐姐，而家你都明白呢個男人啦，已經好清楚咁樣表態話俾你知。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？係我嘅。人哋有咩見解啊？呢個姐姐嗱，點解咧？其實嗰個男仔冇可能同阿三口嘅，一個咁樣嘅女人嘅，點會娶佢做老婆咧？你哋唔諗下嘅咩？我自己嘅老婆唔香嘅，我最少我自己老婆冇俾人搞過啊！你係人哋嘅老婆，你都俾人搞。一個可以背叛自己嘅親生老公嚟搞嘢嘅人，邊個男人會中意你娶你做老婆啊？你雜戇嘅。係啊，永恆啱啊！咁好明顯啦！如果你係一個男人，嗱，森哥你話啦，如果係咁樣嘅女人，你要嗎？Sam 哥落咗去啦。阿 Sam 哥唔喺度喎，永恆。哦，你同邊個講啊？哦，咁我問下。我唔理啦，我覺得佢之前講嘅我都信啊！我覺得佢肯定有苦衷啊！以前你知唔知啫？佢嘅信息都係秒回我㗎。梗係秒回啦！佢想食嘢啊嘛。所以你咪要對你自己嘅無知白痴埋單咯。佢想打鐵啊！佢想打鐵啊！佢梗係想啦，因為生咗銹，佢想打鐵啊！係，喂，個細佬哥都唔知係咪我。嗱，你話死唔死啊？嗱，哇！你睇可以講啲咁嘅説話，真係呢個男人嗱啊！匿名姐姐你自己睇清楚啦，真係天花板嚟㗎啦！你而家都仲要諗啊！我真係冇諗到佢會講啲咁嘅説話咯。仲話冇諗到？你睇佢啲行為都知啦，佢唔想負責任啊，阿三啊！咁之前大家講好嘛，咁你而家破壞規矩。講乜嘢好啫？佢都喺度推卸責任咯，三。你不如咁樣啦，揾個時間啊，開個價問佢，睇下幾時咧可以黐翻開，開條價保養下好個身體好過啦。我問你，你會唔會同你老婆拜拜啊，濤？其實阿濤，你係咪真係唔會同你老婆拜拜先？絕對唔會啦！佢拖咗咁耐，會佢都拜咗啦嚇，識咗年幾。咁咪係咯，如果係咁嘅話，匿名姐姐你咪應該明碼實價，自己為自己着想咯，仲諗咁多？愛值幾多錢啫？
倒數第一咪。我要佢，所以我要佢自己講啊！佢一直避我啊，掉低我自己一個人避你就係最忠實嘅答案啦，最好嘅答案啦。而家咧骨盤裂碎夾公仔，樣樣都俾你攞埋啦，姐姐。你睇下點樣修復你個盤骨啦，同埋咧點講咧塊田咧點樣裂晒嘅，點樣滋潤翻佢咧？倒數第一咪嘅阿叔你好。你好，靚女啊！佢講佢細路仔賣你個，你生出嚟送翻俾佢啦，牙佢年。你唔好咁啦，哥哥。如果係咁樣嘅，你害死兩個家庭啊！呢個女人咧，呢一世都唔會有好過噶。就係咯。嗰個男人都夠渣啦，咪咁樣對佢點對嘅啊？唔係嘅，唔係啊，佢點樣送翻俾佢啫？你俾翻佢嘅話，佢唔要嘅話，最多佢咪就係俾啲錢，俾個千零蚊咁，點夠生活啫？唔係啊，到時會害到嗰個小朋友嘅。我都覺得咪係咯，個小朋友心態又唔好咁樣。唔好害咗個小朋友啊！真係。嗱，嗰個滔滔係咪啊？你真係同人哋講嘢嗰陣時滔滔不絕，而家你仲咿咿我我。你而家俾個名話俾佢，你想點？嚟唔嚟？你同你老婆，或者你想對佢賠翻啲乜嘢錢俾佢？你可唔可以清醒？係咯，清醒啲啦。唔係啊，你叫佢清醒咩啫？你乾脆你個係啦，開個價話幾多錢咪幾多錢咯。我哋落去傾好唔好？落去傾啊！你驚喺度傾開得少啊？我咁難得先揾到你，我驚你呃我而家已經一無所有啦。小妍姐姐，我同你講，我而家我老公已經知道晒我哋啲事啊，佢一定會同我離婚噶啦，所以我要佢而家就要俾一個交代我。哦，你想要佢你想佢俾一個咩交代啊？交代俾你啊，上100個交代。係啦，幾多？中華飯都講啊！我查先啊，嗱，大家我想問下阿珊珊，你而家佢俾幾多錢俾你可以解決？你直接講好嘛？嚇？冇錢啊！嗱，你死你揸咁高仲嗱，錢都冇啊！你睇下揸到連錢都冇。去佢屋企啊！去佢屋企坐啊！咁我先問佢，咁你想要咩交代先得㗎？我唔要錢咯。咁而家我已經有 BB 啦，我就係要你負責咯。要佢負責到底。你話乜嘢啊？所以話上面呢個姐姐你真係冇人爭你啊！你知唔知真係唔想鬧你啊？你兩個犯咗嘅錯誤，你點解仲要連埋第三者要另外一個人要受受咁嘅痛苦咧？呢個男人已經爭成咁，已經話唔愛你啦，你就唔好再傷害另外一個啦，好唔好？人哋嗰個唔知道嘅，人哋仲有小朋友㗎。佢嗰啲係報應來嘅。咩報應啊？你唔知啊？如果唔係咁樣報應還報應啊！報應唔係報應喺啲小朋友身上嘅。邊個成年人做錯事冇使為自己嗰個錯埋單啊？佢老婆冇做錯㗎嘛，嗰個男嘅老婆冇做錯㗎嘛。係啊，啱。個老婆冇錯，啲細路仔冇錯。搞到人家離婚啊嘛！咁而家咁你係咪又要人哋嗰個離埋婚你先舒服啊？嗰啲係正常喎，國界報應來喎。你真係唔係咁，阿叔你又唔可以咁講嘅，我又唔幫你啦。你咁樣講嘢嘅話，你破壞一個家庭已經冇咗啦，咁唔通另外一個家庭學姐姐仔話齋，阿小朋友又個渣男。我哋而家講呢啲唔係幫嗰個渣男，但係上面嗰個話抵得冇人唔好阻住我。你兩個成年人做錯嘅嘢自己去埋單，唔好禍及池魚。你呢個男嘅，既然你做嘢嘅你咁冇擔當嘅，但係你起碼都要對得住你個仔，對得住你個老婆。多謝明哥，多謝你禮物啊！做咗新娘子俾錢啊啦，俾啲錢俾佢，等佢安置好佢自己個肚先。你咧就好好講，一唔係佢發起癲上嚟，你就家庭就玩完㗎，知冇啊？偷啊！落咗佢啊！落咗我哋都繼續。我而家都話咗，我而家冇錢咯。仲繼續，落咗仲要繼續啊！玩火自焚，冇阿華哥有人攞住我。唔係咁啊，匿名姐姐你制唔制啊？佢叫你夾咗佢之後，跟住繼續喎，你制唔制啊？我一擔擔都係咁衰噶啦。阿姐姐，你想唔想咧？到時候咧子宮肌瘤啊，或者咧乳腺增生啊，或者子宮內膜移位啊，你就要會子宮內膜移位，再遲得多咧就會宮頸發炎，再遲得多咧就會 HPV。唉，
好講呢啲咯，好唔好？我哋落去啦，冇眼睇落去傾好唔好都係揸到俾人再揸波唔落嘅。阿姐姐你隻眼咧如果係咪唔清我醒？知你肯定又唔會再理我噶啦。如果你唔清醒嘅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唔清醒嘅，你走去幫我買包枸杞。萬人啊， 12,000人啊，日日都有萬幾人嘅哥哥，我話俾你知，咁好多人喺度錄緊播，你知唔知？梗係知㗎你咪。想毀咗我？咁你話其實我想問一句，第一個咧，問姐姐，你依家同佢話要俾交代，佢係有交代啊？當時同你做嗰時已經大咗啦個交代，仲依家老交代。你依家直接開個價係幾多就幾多，你兩個傾掂佢咪得咯？你何必喺度咁樣嘈呢？唔係啊？但係個男人話冇錢啊，揸到佢話冇啊。咁你冇錢你切條鐵出嚟啦！真係揸到咁閪嘅。滔滔啊，係啊，滔啊係，你不如咁樣啦，你諗個辦法，睇下點樣協商。如果佢你我話俾你知，你冇錢嘅，佢肚越嚟越大，到時候咧你亦都唔好向你老婆交代，你自己有家庭係咪？你自己攞得到幾多出嚟嘅，可以補償得到佢嘅。咁我咪俾咗5000蚊佢咯，幫佢租埋屋咯。嗱咁樣，如果你咁樣計嘅話咧，佢生咗個小朋友出嚟，你負責。到時候你頭家佢行去日日同你老婆講。全個直播間嗰啲人到處散播，我問你份工好啊，定係你家族好？你會唔會蒙羞？你老婆點樣去面對你？啱啱咪叫佢落嘅咩？攞佢咯。咁你都要啱㗎先得㗎，大佬！你當人哋乜嘢？即係講個公道話啦。你諗住5000蚊可以搞得掂咩？你係5000蚊係咁大咩？做男人做得你咁嘅咩？可唔可以落去等我哋兩個傾咧？咁你唔可以落去傾嘅，人哋依家都唔信任得過你，攞去都揾你唔到啊！死死到講咁多嘢我都，唉。咁人哋揾你唔到啊嘛。老叔第一咪邊個嚟㗎？用5000蚊嚟解決，你點解唔可以電燈先啊？嗱，呢個叔嚟㗎啦，兄弟嚟㗎，兄弟講啊。冇啊！我覺得你就算冇錢，你都要借錢，你都要俾人哋啊！你錢又唔俾，咩都冇。